大家好，我係沖神，歡迎收睇沖先生嘅頻道。睇到今集嘅封面標題呢，我諗我都唔需要介紹太多啦。開始之前呢，指定動作，等我提提你啊，記得撳右下角紅色個掣去訂閱我嘅頻道，仲要撳埋隔離嘅啷啷，咁我有任何更新呢，你都會收到通知噶啦。而關於我嘅其他社交平台，又或者紀念品網店呢，都可以去翻 chongstockco 度了解。更加可以通過影片簡介，又或者片尾嘅資料去聯絡我，又或者支持我嘅。好啦，唔阻大家太耐啦，去片。大家好，我係沖神。咁啊，隔離呢一位呢，應該就冇人唔識噶啦。咁我今日好高興請到阿華哥上嚟啦。咁啊，洋葱聚頭，咁啊少咗一大。咁呢，就藉住呢個機會呢，都可以問下華哥一啲問題啦。因為同阿華哥相識咗一段日子啦，亦都頻道今日有今日嘅成果呢，都係多多少少啦，絕對係你自己本事，絕對係有可能，絕對係有可能嘅。咁就有幾個問題啦，咁啊我啦或者一啲網友啦咁樣代表去問下你咁樣嘅。咁就開始之前呢，嗱話聲俾你聽先啦，啲問題如果尖鋭呢，就多多包涵，多多包涵。好㗎，我哋執晒。好嗱，首先呢，就問下華哥，咁啊有冇後悔做咗一個而家叫做藍營一哥啦 KOL 啦？咁因為即係其實睇翻你嘅身世啦，都好傳奇啦，由你捱出嚟啦，到如果有聽過華哥嘅頻道，佢講自己嘅送披薩仔又試過，乜都做過，仲經歷過譬如新加坡又俾人韞過啦，又試過咁樣我哋幾個人咁咯，連埋何律師啊、大衛 Sir 咁樣個個星期幾班麻甩佬戇居居去推國安法啦，組隊戰狼啦，又去過唱歌拍 MV 啦，成億人點擊啦，人民日報都擺上去啦。咁而家去到你講旅行、講飲食，又會去幫人帶貨賣下嘢，咁你覺得成件事喺呢一年幾有冇啲咩得着，或者有冇啲咩損失呢？首先我就要反問阿沖神先，如果呢條片阿沖神開樣，應該有30萬人睇。唔係呢條片唔開樣都有30萬人睇嘅，係因為託阿華哥紅福。開樣嗌沖神大佬，好鬼靚仔嘅，又大隻，真係搞笑啊！咁風魔萬千少女啊，真人啊靚過上鏡。好，咁啊答翻阿沖神問題先啦，好鬼謙虛嘅呢度有。咁呢就第一就佢係完全錯晒嘅，我就絕對唔係一哥，一哥叫鄧炳強，我哋呢啲呢，最多叫做一個光頭大叔嘅啫。OK，咁所以呢，就我哋呢，就係幾時都知道自己嘅身份同位置，同埋我哋嘅存在價值喺邊度，我哋絕對呢，就唔會高估咗自己去啲咩位，亦都唔會呢，就好似啲某啲人啦或者黃藍都好啦，做到飄飄然，咁我哋就唔會嘅。我覺得每一日呢，喺我個角度嚟講呢，係一個奇幻旅程嚟嘅，係啦。就講我過去嗰2個禮拜呢，已經經歷咗我過去嗰幾廿年呢未經歷嘅嘢，即係例如由新疆可以揸架車去到上海，就由橫琴揸架車去武漢咁。呢度其實都講緊1萬公里，係揾對手去揸車，由一個無人區，蚊都冇，烏蠅都冇，蛇都死，一個直情係萬里了無人煙嘅沙漠，去到有山有河，又見到黃河，又見到長江，即係咧你呢啲感覺係好奇妙。跟住我就其實上嚟呢啲人就可能覺得我遊山玩水，但係我又唔知點解既工作於娛樂，又有啲工作喺度嘅喎，又好緊密嘅喎咁。所以呢，我覺得其實呢，就一切都係上天最好嘅安排。咁什麼後唔後悔呢啲冇得後悔嘅做人嗰啲嘢，因為點解呢？我哋向前看嘅，你做黃又好，藍又好，做啱又好，做錯又好，咁你最緊要呢，你就係時刻檢討自己嚇。一日未死，你都有一日有機會改過嘅咁樣。有冇因為你變成咗 KOL 嘅一啲帶俾你嘅麻煩或者損失？私隱度就真係好多都冇咗㗎啦，即係好坦白就係我哋不嬲都係一個小市民，咁但係問題呢，就係話KOL 帶俾我嘅正面係多過負面嘅，就答咗你㗎啦，沖神，即係佢帶俾我嘅好處係多過壞處嘅，呢個係所有人都知道㗎啦，因為而家呢，其實喺目前嚟講呢。
都係以自媒體或者媒體咧，你見到抖音啊、快手啊、微博啊，其實呢啲喺國內嘅咧，邊個唔見樣嘅而家？我咯，唔見樣咧，即係我哋咬手瓜羊半臂，係即係好坦白。即係如果你可以唔見樣，你做個功夫，你一定要比人哋多1倍2倍。嗱，我哋夜晚拍條片，後期製作都係剪下扁執下相。阿沖神嗰啲咧，唔係咁簡單㗎，你要做啲效果要花時間，同埋呢條友完美主義者嚟。我哋嗰啲，我成日俾阿君雅嗰啲友話我啲粗製濫造，咁我啲嘢真係好粗嘅，大家都知。所以咧就係話喺呢即係目前我哋呢個處境咧就我覺得咧係一切都係上天最好安排嚟嘅，沖神。如果俾你有一件事重新做過，即係你覺得喺呢一年裏邊，無論係 KOL 又好啦，或者喺你現實生活上面都好啦，你會重新做過一件咩事？重新做過啊！即係而家俾粒後悔藥你食。死啦！我冇嘢後悔嘅喎。OK。我通常都係打死霸就咯喎。咁即係如果你話可以做得更好嘅咧，就即係我覺得係對於家人啊、同事啊、朋友啊，就保護多啲會好啲嘅。係啦，咁樣咯。即係做翻好啲私隱。即係好似你做得幾好啊！我都唔係啦，喂，唔係啊！你知唔知而家？咁啊又問下你啦，最開心嘅一件事，即係你變成咗 KOL 啦，大家都認識你啦。最開心嘅一件事係咩？最開心嘅一件事咧，就係我喺一個自己覺得完全冇任何犯罪嘅情況底下咧，就喺新加坡就遇到一啲嘅調查。咁啊，最深尾係可以吉人天相呢件事，相信我係近年嚟講係最開心嘅一件事嚟。因為呢件事係一般人你係想像唔到嗰個情況嘅，即係你一定要自己經歷過、感受過，有一個即係祖國係可以救咗你。即係我好簡單講少少例子啊，有啲人唔明白呢，點解你作為香港人去到外國受到外國嘅重視，係咪佢哋覺得自己有個魅力啊、靚仔啊、講嘢好啊、表達能力高啊、學歷高啊，或者佢有一啲獨特嘅見解，令到人哋欣賞佢？唔係啊，只係欣賞你一樣嘢，就係以華制華。你身為中國人，流住中國嘅血嚟反你嘅自己嘅民族，就係要借助你呢一樣嘢，你最熟悉你祖國嘅嘢，你就用你自己嘅血嚟反叛你嗰個祖國。即係大家千祈唔好搞錯，你完全冇個人魅力，全部呢，我哋叫做賣國求榮，出賣自己嘅國家而獲得到佢個人嘅利益，有個光環。點解佢哋去過關或者去一啲嘅聚會演講有綠色通道有捷徑？點解隔離嗰個本土即係喺西方社會默默耕耘，譬如一個普通人，點解努力一世都去唔到，去一上嚟就去咩諾貝爾站台講嘢乞嗤啦？你估你有本事咩？人哋利用咗你嘅血液，利用咗你個中國人身份去背叛自己嘅國家，呢啲就係叫做漢奸走狗賣國賊人渣。你哋係用咗你哋自己嘅條件係去出賣你自己嘅親人，即係人哋就話：喂，你搞你老豆老母啦！有邊個最好就係搞你老豆老母？就係你自己啲仔女搞係最陰毒噶嘛。所以我覺得呢，即係如果你問我呢啲嘢呢，就係無論你黃藍都好啦，我哋做嘢呢係翻唔到轉頭啊！即係你基本上你做錯咗，你話後悔，好似何君堯最近收到封信，就係有一個將佢個辦事處就打爛塊玻璃，刑事毀壞、搗亂，好得人驚。受把完之後呢，就寫一封信俾何君堯，就話要認錯道歉，希望何君堯原諒佢。咁何君堯一定大方㗎，咪原諒你咯。咁原諒你，你一世留案底，你又如何呢？你為乜咁樣做？你自己諗下，你深層次諗下，點解你會俾人煽動到去炸何君堯嘅辦事處？你嘅利益喺邊度？你做傻仔啫嘛！你基本上個個咧就睇住阿黃之鋒班僆仔，佢哋有光環，又去貪時時代雜誌。啲西方社會就係攞一兩個做人版，就俾你嗰班僆仔咧就追求呢一個英雄感，成日以為咧
違法達義，立場先行。所以我哋講呢啲嘢講唔完嘅，聰神。即係我只能夠講一樣嘢咧，即係我最難忘就係新加坡啦。咁但係我覺得最傷心就係我哋香港撕裂咗，無數嘅父母同仔女，佢係去到謀財害命、與敵同眠、同台食飯、各自修行。根本呢個世界最愛錫子女就係你嘅父母，呢個世界最愛自己嘅民族就係你自己嘅國家。呢啲咁基本嘅嘢，呢啲咁嘅後生仔都唔懂嘅，咁你咪嘥多幾年時間坐下監，你咪懂咯。即係呢樣嘢令到我係最刻骨銘心。即係我甚至乎身邊有啲人呢，即係老豆老母啲身家都決定捐俾慈善機構，都唔留俾啲仔女。啲仔女梗係好痛恨啦。啱有單你知道上個月就300萬分身家嗰單嘢，好多㗎呢啲，冰山一角啫。其實社會撕裂晒㗎啦，沖散。即係你最唔開心就係呢樣。你話修補難咯。你好似何君堯嗰個要幾耐時間？2年啊！即係呢2年係虛度時光咯，幾悲哀啊！俾邊個點啊？咪就係俾反對派嗰啲政治人渣去誤導呢班年青人，全部送頭燈蛾撲火去犯法，冇差別打我哋啲香港市民。啱啱剝渠蓋嗰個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又坐4個月。咁你話抵唔抵呢？抵都冇用啊！俾你剝嗰條友，永世都有傷痕噶嘛，都唔知有冇後遺症添啊！40個月嗰個，你坐40個月關人鬼事啊？啱唔啱啊？即係你打到人哋，傷害咗人哋身體，人哋一世噶嘛。好似你葛珮帆幫緊阿羅伯咁，阿小虎 Sir 而家佢仲滴緊血啲傷口，因為俾嗰啲濃硫酸，嗰啲唔係硫酸啊，嗰啲係2溝硫酸啊。即係呢啲永世都有一個額印，而家仲喺度有痕。日日痕到瞓唔到覺，係嘛？呢啲比死更難受。其實我哋講呢啲講唔晒嘅，通常。所以你話最唔開心咪呢啲咯，社會撕裂咯。最開心就係家人天相咯。係。好嗱，我有個問題啊，唔好介意啊。嗱，人哋話你係藍營咧，成日跟車太貼，炒車喎。咁你點樣睇？譬如炒車啦，或者有時啲嘢可能步快咗一步。咁同埋而家好多人都講，譬如假新聞法啦。咁你會點樣睇呢件事咧？仲未完㗎喎。欲知後事如何，繼續請聽下回分解。我哋下集呢，將會繼續同華哥盡訴心中情。我哋下集見，拜拜。世界4大灣區之首，粵港澳大灣區9+2，11個城市，7000幾萬人口，係我哋香港人嘅 second home 首選。逢禮拜、星期日置業，我哋有粵港澳大灣區嘅置業講座。歡迎 WhatsApp 報名98550260 Ruby 出發。Hello，大家好啊！我司徒，我係 Yanny 啊。司徒生今個禮拜有咩好嘢益大家呢？哇！今個禮拜日我哋揾到一個咧堅緊價嘅樓盤俾介紹俾大家，嗰個就係華發觀山水。係啦，就係位於呢個中山三鄉嘅。咁話明觀山水啦，有山又有水啦。除咗咁之外咧，價錢非常之吸引啊！74萬咧就可以買到3房單位啦，94平方啊，係咪啊，司徒生？係啊，今次發展商咧就清貨大行動。一於賣晒佢。係啦，而且屋苑附近咧亦都自帶商場啊，12萬平方嘅商場，非常之吸引啊，司徒生。係啊，呢個盤咧仲有咧可以做埋按揭喎。係啦，即係20零萬做業主啦。冇錯，仲係現樓啊，所以非常之吸引啊！如果大家有興趣知多啲嘅朋友咧，可以今個禮拜日嚟我哋呢個廣東道332號地下華記正能量網紅基地參加我哋嘅星期日置業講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下面嘅報名熱線啦。到時見啦，拜拜。拜拜。世紀21中華物業香港1、2手樓專家，專營九龍站、奧運站1手樓專車接送服務，查詢66831882。日本追尋21世紀悠閒快樂，體驗全亞洲最宜居城市。酒井法子歡迎大家嚟日本旅居置業，享受高品質生活。皆様、ようこそ日本へ。